依家差唔多時間，我就落緊啦啦 Plaza。今次我哋唔入去個廣場入邊，我哋今次喺出邊睇下其他嘢。咁我呢個頻道並唔係一個普通嘅頻道，我哋會帶大家去睇一啲平時我哋好少見到嘅嘢。不過我亦都知道好多益友都好希望可以同唔同嘅種族嘅人進行交流嘅。咁但係佢哋都冇辦法，未必揾得到呢啲唔同種族嘅人士喺邊度。咁所以我而家就會帶大家去望下。其實我而家都唔係話太過中意落嚟 Nana 呢邊，因為我覺得而家呢邊好混亂，人又多啦，跟住然後以前係冇呢種，雖然以前係燈紅酒綠，但係冇呢種烏煙瘴氣嘅感覺。但係而家燈紅酒綠得嚟係有烏煙瘴氣嘅感覺。啦啦 Plaza， 如果我哋要揾黑人嘅話，我哋必須要去啱嘅地方。啦啦 Plaza 好明顯就唔係一個正確嘅地方，而係啦啦 Plaza 旁邊，亦都即係右邊呢一個位置。右邊呢個位置 Charles Kitchen 你見到有一個，同埋有間 K Bank。咁呢條巷就係呢啲其他種族人士聚集嘅地方。咁你見到而家其中一個已經喺我哋面前。咁沿住呢度行入去呢，你會發覺入面係一個種族多元嘅社會嚟嘅。同埋我相信益友好少可會行入去 Nana Plaza 呢條巷嘅入邊，最入邊，因為最入邊多數都係一啲大量嘅酒吧啊等等咁樣。同埋大部分都係鬼佬消遣嘅地方，但係其實呢一條巷又入去呢片區域呢，係一個非常之趣怪嘅地區嚟嘅。咁啊，乜嘢奇奇怪怪嘅嘢你都可以揾到。如果你真係想入嚟獵奇啊或者探險嘅話，你不妨可以入嚟望一望都。咁依家呢度主力咧就係有3種人：越南人、黑人同埋第三性。咁其實過往越南人呢邊係真係好少嘅，但係估唔到而家已經有一定數量嘅越南人進佔咗呢一度。咁我啱啱亦都同咗一啲黑人交手，咁但係好不幸咧就中伏嘅，因為事緣咧我希望可以直接拍到佢個樣俾大家，咁就問佢可唔可以拍攝啦。咁佢話請佢飲酒就冇問題，點知買完之後咧佢就反口嘅，咁而且仲偷埋我嗰支酒拎去賣啊！咁今次就有啲老貓燒鬚啦，咁我買完支酒俾佢，佢連開都唔開，佢就直接立咗，跟住然後就反口，然後就借啲意就離開咗現場。咁啊變相就無啦啦俾佢呃咗150匹，咁唔係大錢嚟嘅，咁但係條氣就唔係好順。提醒大家，就係呢一類嘅其他種族嘅人呢，手腳並唔係咁乾淨，而且充滿住呢啲陷阱啊或者伏位嘅。咁你同佢哋交手嘅時候，絕對係要小心留意嘅。如果唔係一不留神，就好容易俾佢哋無啦啦作咗一筆，你都唔知發生咩事。晏晝又嚟到呢啲時間，咁啊就再去睇多1-2間日航。今次嚟到呢一條巷咧都幾深啊，喺亞傻附近嘅，應該就係18巷，咁喺一個幾深嘅位置，咁啊要坐電單車先過到嚟。咁啊今次睇呢間日航係新開嘅，咁啊叫 Girlfriends，咁我哋而家就入去望下。呢間鋪頭比較有趣嘅一樣嘢就係、佢一間鋪咧分咗做2邊，有一邊咧係專做 SPA。今日有埋按腳啊、香薰啊嗰啲咁樣，另外一邊咧就係更加強勁嘅一個大嘅 SPA room。咁呢邊個 SPA room 咧就有啲更加強勁嘅服務。咁我哋而家嚟呢邊先試咗呢一個腳按摩先。咁呢個係一個好正規按摩嚟。咁佢啱啱而家加緊啲浴鹽啊，或者係一啲我都唔知咩嚟喎，類似香薰咁嘅嘢落去嗰啲水嗰度啦。咁除咗洗腳之外，仲有呢個按摩啦、磨皮啦，同埋呢個修甲嘅。咁之後亦都進行一個簡單嘅洗頭。因為我另外一個會幫我喺度做呢個按摩，新嘅按摩咁樣。啱啱我哋而家試咗呢一邊嗰個非常之正規嘅按摩，咁我哋而家即刻過翻嚟呢邊試另外一個加強版強勁嘅按摩。咁啊呢個強勁嘅按摩咁大家都理解㗎啦。咁我而家就同呢幾個上去房間嗰度望一望。好，咁呢一個就係強勁版按摩嘅房啦。
咁個強勁版按摩房咧最特別嘅係佢有一個細嘅桑拿室。咁呢一個相信好大部分嘅日式按摩都冇呢樣嘢。咁你係可以直接入去焗埋桑拿。好，咁啊，而家入去試下呢個小型版嘅桑拿。咁好老實咧，我玩咁多次日按咧，我未見過有間房入邊真係有一間桑拿房嘅。咁用唔用得着呢間房咧，就真係好難講啦。但係真係幾特別嘅一個設施。咁今次強勁按摩同埋正規按摩都試咗啦，咁總體嚟講我係幾滿意嘅，真係幾滿意嘅。咁佢因為新裝修啦，咁我見到佢入邊啱啱你哋都見到啦，嗰啲設備都係比較新啊，同埋嗰啲花樣都係比較多。因為始終同我之前講一樣啦，如果你而家去呢啲日按，佢唔搞呢啲咩花臣嘅話，其實佢嗰個競爭力就會越嚟越低。咁但係你過嚟嘅話，可能就喺阿傻站嗰邊過嚟，反而仲近過你喺磅磅站。咁佢唔係喺一個傳統日按區入邊。時間緊迫啊！我哋而家去緊24行啦，已經。咁啊24行咧就即係空姐店嗰邊。咁而家我哋就掃埋另外嗰間嘅 Aurora。咁啊睇下呢邊個 Aurora 係點嘅樣。咁啊，因為呢邊都係傳統嘅一個區嚟嘅，我相信好多人都會經過呢度噶啦。咁但係咧，通常咧來來去去，我哋去都係去嗰兩間嘅啫，一係咧有個法國佬嗰間，另外嗰間就係所謂空姐店。咁今次嚟呢間24咧係主力做訪問嘅，咁就同頭先嗰間18唔同。咁我想訪問下呢度啲工作人員。呢間鋪頭係喺24嗰條巷入邊，即係空姐店嗰條巷。Could you open for me? Yeah, for me. Could you? But ได้ไหมคุณชื่ออะไรครับคุณอายุเท่าไหร่ครับอายุ24จริงเหรอจริงชอบบุญไหมชอบกับจริงไปจริงเหรอ Your room ห้องคุณใช่ไหมใช่ครับไปละไปได้วันไหม咁今次我特登嚟呢間嗰度睇咧，係喺舊區嗰邊，因為而家呢一邊咧比較多人過嚟呢一邊。因為以前呢一區咧，其實有一段時間係都幾頹廢下，但係而家鋪頭反而呢邊仲多過33嗰邊啦。呢個係嗰間房，即係佢哋間房係喺呢度咯。覺得คุณชอบคงมาประเทศอะไรชอบประเทศญี่ปุ่นโอเคถ้าคุณมีแฟนแล้วคุณอยากจะแฟนให้คุณเท่าไหร่เดือนก็2-3 หมื่นขึ้นไปค่ะ2-3 หมื่นทำมาไหมคุณอยากจะไปทำมาไหมก็ต้องดูก่อนครับไม่ทำมาได้ไหมอุ้ยทำงานก่อนกลับด้วยกันกลับบ้านด้วยกันได้ไหม啱啱訪問咗一個工作人員，咁呢家再同另外一個工作人員交流同埋互動一下。你好，屌你老母，屌你老母，佢仆街，屌你老母仆街啦！咪得多屌你老母仆街啦！OK one by one， 屌你老母仆街啦 ！Good， 哇 very good。You try。Good, very good. Congratulations. You can go to Hong Kong. Yeah, and say to people, 屌你仆街啦，屌你仆街啦。Hello， 屌你。
Hello，屌你仆街啦！What's your name 啊晒？Sai。How old are you 啊 23. Do you like me? Yes, I like. No, this no. Yeah, lie, you lie. Do you have boyfriend? No boyfriend. Yeah. You have now. Oh. New boyfriend now. New boyfriend. Okay, new boyfriend. Okay. Okay. Okay, but new boyfriend. No money. Okay. Oh yeah. Okay. No problem. Okay. Okay, so you like the man with a rich man or a handsome man? Handsome man. No rich. Okay. No reason. Top man or handsome man? Top man. สูงใช่ไหม สูนใช่ คนสูงใช่ชอบคนสูง ชอบสูน ชอบคนสูง ชอบสูนเท่าไหร่อะ ก็สูงกว่า 200สูน200 สูงกว่าเราสิ เราสิ ประมาณ170 How much you want your boyfriend give you per month? Per month 1 เดือน 50,000พอแล้ว50,000คือสีอะไรอะ ฮะซื้ออะไร สีอะไร ซื้ออะไรเหรอ Family อ๋อ family อ๋อ